話俾你聽咩事？係啊唔，係我知，但係唔係我哋咁唔係成日用喺咩噶嘛？唔緊要，我哋翻去再討論啦。我哋喂，冰火二重天我唔理。好，係繼續。好啦，跟住就話 Ian 你都準備係有一個jazz 嗰個 show 啊，你準備成點咧？其實都係個零禮拜咗。哦，都 OK 啊，做下啲，因為Jazz Festival 啊嘛，咁啊主要又會唱下啲 Jazz Classic 嘅歌啦，咁亦都會做啲 rearrangement 係自己嘅歌改編下嘅咁樣，係而家都 OK。因為好多 fans 都話買唔到飛。係，即係希望嚟緊多啲演出機會，咁就多啲機會見到大家啦。同埋琴晚 AK 都有分派到你哋打閃地球嗰個職責啦，係啊，佢話你就係。